第一集教大家點樣切栗子。10月頭係英國係栗子嘅季節，各大超市都有第一批超大嘅 chestnut 啦。點樣喺屋企可以輕輕鬆鬆咁樣切栗子呢？通常栗子嘅殼係好硬嘅，所以呢，新鮮買咗返嚟呢，最緊要係睇咯，唔好買太細，買啲大嘅、圓嘅、肥嘅。就算喺出邊英國執都好啦，野外執都好啦，都係要揀呢啲又大又圓嘅咯。嗱，而家啲殼咧已經係好腍噶，你可以 feel 到嘅。我就會擺落呢度，個底面咧擺塊布，輕輕咁樣按壓落嚟，用個台承住個力，之後身體同另外一個手咧係咁樣壓落嚟，咁咧佢就有一個十字嘅刀印㗎啦，兩邊都係。等下用電飯煲炒栗子嘅時候咧，就會好食好多，入味好多㗎啦。咁咧壓咗十字印之後咧，係咪就係咁咧？唔係嘅，我會再用刀跟住個十字位咧，輕輕再割一割佢，就係咁簡單㗎啦。嘻，熟咗嘛？冇啊，浸咗熱水咧，個殼係薄㗎。即係要開水龍頭嘅時候係開熱水俾佢浸大概15至20分鐘咁樣，愛長啲咧就半個鐘。佢個殼咧就冇咁硬㗎啦。嗱，原身嘅，就算唔會用呢個 chestnut cutter 咧，chestnut opener cutter 用刀係咁樣咧，佢都係好容易爆開嘅。嗱，咁樣都得㗎啦。咦，睇到冇？佢個殼已經軟咗㗎，撕開成隻都得。好輕易可以撕開，睇到嘛？即係唔需要買呢個 chestnut opener cutter，係咁輕輕用呢個細嘅刀咧，就係可以切開。用佢係因為更加安全咯，佢會有一個刀印，即係有一個十字刀印，你更加安全啊！即係唔會話一劃手咧就割到個手啦。咦，攞大刀切栗子，睇起嚟真係好有型喎！為咗安全起見，建議大家唔好用呢個方式咁樣切栗子啦，戒咗佢啦。下一集我會教大家點樣用電飯煲呢，可以炒到啲栗子呢圓圓綿綿、密密香香，又唔會太甜，又有一種獨特嘅香味，係獨家秘方嚟㗎。下一集見啦！